就會同大家講解一下2025年呢唔同嘅 MC 題目。咁首先睇下我哋嘅第一條啊，咁第一條呢，我哋留意到其實佢係有88%嘅人啱，咁所以呢，嚴格嚟講呢個係一個送分題嚟嘅。咁所以啦，咁我哋第一樣要睇到呢，就係我哋等量嘅 energy 啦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呢一課入面呢，佢會涉及到量學公式啦。咁其實量學公式我自己覺得本質上就係一樣嘅。咁E 等於 C delta T 同埋 E 等於 MC delta T 啊嘛。咁呢一度質量啦係解 M 啊。呢度C 啊，呢個比熱容量，咁我哋就係一個細界 C 啦。咁其實MC 就等於大界 C 啊。咁所以將佢哋兩者相乘，其實就會揾到個大界 C。咁所以呢個大界 C 可以寫埋落嚟㗎。咁等於8400啦，跟住就係6300啦，咁3600啦，同埋呢個85中40，應該係4200啦，咁樣。咁跟住啦，因為我哋等量嘅能量啊嘛，代表啦我哋 E 呢個數值咧係不變嘅。咁所以啦 ，E 呢個數值我哋不變嘅時候，我哋呢一個熱容量越細啊，咁佢能夠升嘅溫度咧就越高啊。呢個係一個數學嘅表示。咁所以我哋而家揾佢哋熱容量最細嗰個物質係乜嘢啦？咁呢度咧好簡單，就會睇到係我哋嘅 R 啦。咁3600，咁所以咧答案咧就係 C 啦。